我哋今日睇紧麦当劳道72号讲紧一个市制服饰，好特别。呢度就有啲停车位。呢间屋咧，楼龄虽然旧少少，1960年建成，但系成座大厦做过翻新，对比同时期嘅楼，外形改得靓仔咗。成栋楼提供48个单位，实用面积由688尺去到2637尺，业主喺呢度住咗超过10年，好有心机嘅一间屋。成间屋都翻新过，入门系展木门啦，好靓仔。就算旧楼，佢楼底都高喎，讲真。同埋佢所有嘢就自己翻新过，做咗一个开放式嘅厨房啦。我自己就好鍾意呢啲 LDK 嘅设计，因为个厨房一带呢煮饭呢好享受。基本上呢度就俾餐区入嚟摆低啲嘢，整理洗切煮就可以开始准备嘢食啦。空间够大，动线流畅，白色嘅风格睇上去都几养眼，都整得好靓。买入嚟你都要简单翻新啊，但系佢嘅设计你绝对系值得参考。而且厨房出面系一个细细地嘅露台位，佢呢度做咗一间岛台啦，然后呢度就系佢嘅用餐区，呢张就系长台，应该系实木嘅。望出去呢度有一个花园景，有少少绿色，然后望到个网球场都靓嘅。佢做晒啲吊灯，都唔算压抑。成间屋所有区域都好通透。客厅区摆咗一个 U 型嘅梳化，嗰边就摆电视或者系玩啲 game 啊。呢张凳唔记得咗叫咩名。然后呢度都系比较绿化啲嘅环境。企喺个窗前面，成个感觉就同个山好近，仲听到出面嘅雨声。间屋仲有一个特别啲嘅设计，就系壁炉，唔知佢着唔着到火呢？一个简单嘅客厕啦，基本上佢都做晒啲装修。工人房下面做储物，就上面瞓工人，有工人厕都有窗嘅。原先就713尺，但佢系上下两间都卖咗，买完之后向屋宇署入咗职，做咗一个自制嘅复式。咁我哋点样自制复式呢？就喺呢度顺住条楼梯行上去，同埋呢度又有一个大窗。好正，就佢呢啲窗呢好似有少少住嗰啲 house 嘅感觉，即係外立面采光度係非常之够。一上到嚟呢度就睡房区啦，走廊有少少收纳嘅空间。第一间睡房，佢呢度都特登将个墙身偷薄咗，做到玻璃，令到多啲光入嚟呢度。然后佢本身都有扇窗啦，都望出去成片翠绿嘅山景。然后呢度就做个衣柜啦，咁成个空间比市中心嗰啲新楼两房仲要实用好多，因为啲房真系好大，同楼底我系估唔到系咁高嘅，同埋佢地板系 keep 到靓仔嘅。然后呢度都系一个客厕，都系有窗嘅。似呢啲旧式嘅物业咧，佢系做到咁实用。呢边就系小朋友住嘅地方啦，下面做一个游乐区域，例如啲衣柜啊，摆喺呢度啊，俾佢学下点样去收纳啊。呢啲空间都有，呢度就摆下嗰啲小型作业。然后仲有两扇窗，都好靓。然后上面就系佢嘅卧室啦，即系佢嘅睡房区。呢间房比头先嗰间仲要再大少少，再靓少少，同埋要善用个高楼底。主人房我觉得就真系好大，摆完张4.5尺嘅床啦，三边落到床，有一个自己嘅梳妆台啦，然后又望住一个全山景。喺山顶其实望山景就第二好嘅景观，第一好海景啦。但系要买到海景嘅单位，你要尺价冇30000起系买唔到嘅。呢度尺价讲紧18000几，所以相对嚟讲，我觉得几划算嘅。同埋望翻啲山景，有翻啲翠绿。另外再差少少就面壁望楼，系另一边通往个 lift 口嘅，即系呢边系楼下嘅玄关位嚟嘅。如果你记得楼下咧呢缝墙拆咗，然后做咗一个好大嘅长厅，个主人卧室系坚大，同埋佢做咗4分离嘅设计，分别系淋浴区啦、坐厕区啦、按摩嘅浴缸，仲有一个好大嘅浴室嘅储藏区。啊！呢、這个咁深，我可以摆衣柜啦。豪宅嘅标配啦，就双洗手盆啦，供一个配一个。咁呢度咧就有一个细细地嘅露台仔，简单摆下啲杂物啊，例如拖把比较湿嘅嘢，我哋摆出去咪等佢干咯。呢间屋自制复式，上下两层，佢本身入职向屋宇署申请咗入职已经系复式单位，所以下一手买家可以一张契买晒两间。买呢类型嘅单位，基本上就唔需要再烦入职嘅工程同文件，本身业主都住咗10年，呢度就适合啲
自己想設計一間屋，拆咗佢啲外籠，然後自己去翻新去設計。你喺呢個屋苑買到一間好特色嘅嘢，其實好難得。當然個價錢嗰邊，主嘅意向價大概係2600萬，有得傾嘅，同埋佢有車位嘅。如果你住喺山度，你冇車咧，其實都幾出遊幾麻煩啦。當然佢屋苑門口有巴士嘅，呢個單位真係好有特色，同埋個樓底都估唔到係咁高嘅。你又覺得呢啲單位值唔值得講咧？